家示範手工組啦。手工組咧就今日就100%橄欖油嘅，咁橄欖油就500 gram 啦，輕軟百立就落64 gram 啦，而蒸餾水就落153 gram 嘅。咁第一個步驟係將啲輕氧百立慢慢倒落啲水度，咁留意唔好黐底喎，咁我驚有陣味可以鹹少少啦。有啲煙啦，見到。咁你而家就70度。用得唔好嘥，呢做底座嘅。我哋90度啦，落啲滾水度先。咁做到啲鹼水38度，咁然之後就啲油堆38度，然之後將啲鹼水掉落油度，跟住打到去機為止咧就可以搞掂㗎啦。咁而家啲鹼水咧就90度嘅，咁啊要慢慢落翻溫先啦。咁呢個鹼水大概去到50度啦，咁我就開始去坐呢個油咧，咁啊差唔多時候㗎啦。咁啊而家又係練呢個沉悶嘅時間啦，因為而家咧係等水溫降嘅。咁啊90度，高溫開始跌緊㗎啦，要留意唔好黐底啦。咁有啲人中意做綠茶鹼啊、烏龍茶鹼啊、普洱茶鹼咁啊，只不過將水換咗普洱茶、綠茶鹼、綠茶就 OK 啦。咁就所謂嘅綠茶鹼啊、紅茶鹼啊，咁好多新鮮嘅唔同玩意啦。而家70度，好啦，俾啲時間佢慢慢降溫啦。降到50度咧，就可以將啲油隔水。可以㗎啦。